咁就歡迎大家嚟到我間房啦。咁我就叫 Collis，就叫海麗絲啊。其實咧，我相信你哋今日嚟都知道我唔簡單嘅。其實我有一樣嘢一直都唔敢同人講嘅，就係其實我係呢個點樣講咧，係雙性人。即係即係男同女嘅器官都有咯。吓，要我除褲唔得噶喎，我一除褲嘅話就會俾 YouTube ban 我呢條片噶啦喎。係啊。咁我平時會做咩？啊，唔係喎，好似係要講咗咩年齡啊、破蛋日嗰啲先係咪噶？其實我都唔係好知自己幾歲喎，我都數學好渣咋喎。咁我破蛋日就係1月1號啦。咁你都見我啊，我呢個廢青 setting。咁我平時活動最多嘅地方，咁就梗係我間房同埋元宇宙，仲有二次元啦。咁其實如果話我要拍咩片嘅話咧，我應該都係拍打機啦、vlog 啦，仲有一啲知識型嘅片啦。係啊，其實我都覺得自己算係半個知識型嘅 VTuber 嚟啊。都仲有好多片想拍喎。不如咁講啦，除咗一樣嘢之外，我咩都會拍嘅。嗰樣嘢就係翻唱啦，因為我唱歌就點樣講會傷害到大家嘅耳仔，所以我就唔係好想見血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